嗱，水晶皮嗰個原理就咁，嗱蒸出嚟咧透嘅，可以睇到啲餡料嘅。蒸出嚟啊，差唔多見到入邊，你包咩餡都見到嘅。嗱，啲蝦啊、啲菜啊、碧綠嘅啲菜，好嘅點心咧，食材新鮮，色香味啦。因為我哋燒水咧，整個水晶皮唔係要燒滾嘅，要嗰個温度大概係40度啊，40至50度嘅水温度。呢啲全生粉嚟，咁正話寶博燒嗰啲黃連水擺落去開，啲水咧又唔能夠太過凍。又冇太黃連水得噶啦，一定要攪勻嘅，唔好俾佢有啲聚帶啊或者黐帶嗰啲就個手感得噶啦咁啊。係啊嗱，即係話咁啊開咗個膽啦。開頭咧啲水咧可以放大些少唔怕嘅，到拉尾就要收一收嘅。呢隻皮咧急佢就淥唔到嘅，即係點解要咁樣攪？一定要攪勻嘅，因為佢有時嗰條邊咧係削嘅，條邊削嘅中間熟嘅，咁啊將條邊嗰啲摷翻落嚟中間嗰度。啱先就話好似水汪汪咁啊，而家就結嗒嗒啦。嗱，而家靚啦，呢嚿嘢就 O K 噶咁樣。咁啊攞個半俾啲油，咁啊倒落嚟咧，咁啊慢慢流，好似流山奶黃包咁樣，慢慢流落嚟咧，嗰個皮就 O K 噶。佢有筋嘅，即係話佢冇筋就得啦，吊起嘅。呢個水晶皮就咁啦，所以人哋話食去到飲茶咧，食水晶皮就咁做噶。做每一樣嘢都要做好咯，要俾啲客人感受到呢間啲嘢好好味喎，又抵食好食，咁要做到咁樣。